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大埔日龍灣分行嘅 Crystal 啊，今日同大家嚟到白石角雲匯睇一個一房一廳，實用面積344尺嘅賣盤單位喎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大家一齊嚟睇下。單位一入門口咧，就有別於其他嘅單位啦，咁就一眼望穿嗰個露台咁樣嘅。呢度咧就會係做咗一個少少嘅玄關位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左手邊咧就會先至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。咁輕輕咁間開咗，就唔會話一開門就直望到出邊露台，同埋個直望個客廳啦。咁呢度就入翻嚟呢度啦，咁就做咗一個方方正正嘅客廳嘅位置啦。咁呢度仲可以有個電視嘅位，咁呢度有啲展示櫃啦。裝修都用心㗎，望出去呢度露台咧，呢度就係車路嘅位置。好啦，我哋望下間房啦，做咗個地台嘅設計啦，都好闊落㗎。呢度仲可以擺一啲雜物啊，或者擺一啲自己中意嘅嘢。咁然之後呢度咧就係衣櫃。好啦，洗手間，企缸嘅設計嘅。如果大家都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，就盡快聯絡我 Crystal 睇樓啦。